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場開幕對決，各隊咧開始嘅時候充滿希望啊！呢一份希望視乎今日嘅結果，可能會持續落去，亦都可能消失，就睇下結果會變成點啊！賽前嘅氣氛係夠晒啦，不過而家主賽先至上台噃，開波啦！蘇格蘭對巴西，呢個傳球真係麻麻地啊嚇！個波出咗界，龍門球。朗拿甸奴薛高，朗拿甸奴拉散咗條防線，朗拿甸奴唔會上輸㗎。史葛麥堅拿爭贏咗呢下啦。呢個走位 OK 㗎，不過防守夠硬淨啊！犯咗規咯，差些少你係麻煩啦。不過球證暫時啊嚇，未拎張牌出嚟。呢個 foul 波咧，即係如果萬一要攞牌都冇計㗎啦，因為如果你俾人長驅薛高，呢個波啊射得唔錯㗎，不過啊冇乜角度啊，龍門輕易接到。球證啊判咗界外球。呢球傳得唔夠準噃。朗拿甸奴，朗拿甸奴同對手單對單。佢啊選擇回傳啊，艾美臣出嚟咯噃，有佢出嚟就定晒啦，因為佢係後防嘅組織核心啊，負責確保球隊成個嘅陣型嘅。視乎情況啦，佢可以切換防守中場或者打中堅都得，但係佢最重要嘅任務咧就係搶翻個波之後咧嘅創造力啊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好嘅比波球員啦，亦都有自信可以自己帶上去嘅，有佢就好多進攻嘅貢獻啦。無論喺球會啦定係國家隊咧都好重要啊！薛高，蘇格蘭依然係未射過門啊，係真係完全冇射過啊！揾到目標啦，丹尼斯魯啊起腳，哇！守門員發威噃，唔錯喎 ，good job！拉芬夏比洛尼射門咧一向都叻㗎啦，佢有機會發起反攻啦，過咗啦，力量同力量嘅對決啊！哇，防守夠晒硬淨啊！好機會啊！迪達救得靚啊！哇，救得真係靚啊！詹士科尼斯都只能夠苦笑一下啦。巴西嗱臨啊推上前啊！哇，眨下眼就唔同晒嘅。個波翻返去中間啦，俾得唔錯啊嚇！拉芬夏比洛尼，薛高。尼斯羅真係慢的都救唔到啦！丹尼斯羅本來真係以為入梗㗎，係佢哋今場第2個角球啊！對手今場波咧仲未有角球㗎，危機解除咗之後就立即反擊啦！話都冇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個波由後場嘅直接飛到前場啦！薛高，哇！撞開對手，哦，傳咗俾空氣，呢個外側傳球追唔到啦。
哇！喺呢球傳得唔錯噃，呢球唔 OK 啊！呢啲咁嘅傳波真係激死隊友啊！個波啊帶得唔錯喎，跟住落嚟又點咧？朗拿甸奴1對1嘅話咧，呢個對手唔易應付㗎。蘇格蘭準備加速反擊啊！哇！大把空位啊，試下射啦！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㗎？射得靚，救得妙啊！佢哋第3個角球啦，對手依然未有角球㗎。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呢啲情況你唔入，隨時人哋入翻轉頭啊！突破咗啦，唔玩嘢，唔騷腳法啦，直接同你清走佢。一步一步嚟，拉芬下比洛尼，腳法真係好啊！羅馬里奧射門，艾美臣。薛高起腳啦！守門員表現好好啊！喺大場面梗係處變不驚。球證明笛結束上半場，嚟到半場休息啦，兩隊都好似冇乜進展噃。不過呢種拉鋸戰咧都有佢嘅魅力所在嘅噃。好啦，我哋到半場休息時間。哇！大家都打得好放啊！上半場就未有波入啫，但係我諗下半場咧應該係大手交易㗎啦。嗱，今場嘅埋門都唔少啊，不過咧個比數都係冇喐過，都仲係0-0。Substitution in progress。下半場而家開始。兩隊領隊相信都滿意球隊嘅防守表現㗎啦，不過始終都要諗辦法打破呢個僵局啊！基拔圖斯話：卡卡攞波，呢球波過唔到去啦。基拔圖斯話。李華道而家攞住波啦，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羅伯圖發明路，李華有機會入波，哇，好危險，不過有驚無險。解圍啦！卡卡就起腳射佢，基拔圖斯話回傳翻去後面，壓力實在太大啦。球證就覺得冇犯規，壓到上去咯噃，有冇機會入波啊？個波飛咗出嚟，邊個會追到先？一球啊傳上前，李華道，艾美臣揾緊機會傳波啊！李華道傳中。唔想犯錯啦佢。巴西重奪控球權。聽到而家呢一個時候咧，比數仲係0-0，佢哋都應該心急㗎啦。呢個失誤都幾嚴重下噃，個波傳向左翼。啊！呢個 match up 幾得意啊！算係好準嘅一球啊！組織得好好啊，睇下有冇成果先。
截得好啊，解除咗個危機先，突破咗防守。加時仲可以換人嘅喎，呢個時候係咪應該可以？咁啊，遠遠地都試下佢啊！呢個波勁度十足啊！反攻機會嚟啦！艾美臣、基拔圖斯華、麥湯米尼個企位企得好啊！射啦，入啦！入咗啊！呢個波踢到而家，終於有啲突破啦！哎呀，喺呢個時候超前喎，而家就需要諗下係咪應該死守啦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咁咪仲難踢，繼續向前推進啦，可能仲易啲。擺幾多個人埋去啊，都阻佢唔到。哇！面對住咁大壓力，佢都仲可以成功埋門啊！睇嚟佢應該都好滿意喎。